好啊，歡迎你哋嚟到我孔師傅甜言蜜語喎。嗱，萬眾期待啊！好多 fans 留言啊，成日都有噶嚇。佢哋話：孔師傅，你可唔可以教我做馬卡龍啊？咁啊，馬卡龍啊嗱。咁我咧，所以咧，我呢次咧就抽啲時間出嚟啦嚇，做下我一個幾中意一個馬卡龍啦。我係中意做原味嘅啊，因為原味咧就比較嗰個馬卡龍咧就拼啲，冇咁甜啊。咁另外咧，我主力咧喺嗰個餡嗰度咧做啲手腳啊。我呢次咧就想同各位分享呢個馬卡龍咧就原味馬卡龍啦，但係咧嗰個餡咧就係一個可鹽焦糖味嘅啦。可鹽焦糖個個都中意啦，我知道。我呢次咧呢個可鹽焦糖裏邊咧加多少少呢個 milk chocolate 啊，咁令到佢咧中和翻嗰個焦糖味啊，幾得意㗎嚇，有少少鹹啊。咁我而家咧就入去準備下以下嘅食材，同我一齊做下呢個馬卡龍。好，一陣間見啊！好啦，各位我哋打呢個馬卡龍咧，就要分兩個步驟做嘅嗱。咁首先我介紹下佢啲材料先啦。嗱，咁呢兩個部分咧就係有呢個杏仁粉啦，同埋呢個糖粉。呢個咧係第一個部分啦。第二個部分打蛋白啦。咁蛋白啦、砂糖啦，同埋少少嘅鹽咁材料就係咁幾樣嘢啫。咁如果第一樣要做法咧，就係將個糖粉同埋呢個杏仁粉撈埋佢，用個 blender，即係用嗰啲磨粉機咧打咗佢先。嗱，呢度咧我哋將個糖粉啦同埋杏仁粉撈咗佢啦，跟住咧我哋上機打咗佢打完之後咧，嗰啲糖粉同埋呢個杏仁粉，我哋咧就要篩咗佢啊。呢個步驟一定要做一定要篩咗。第一就去咗佢啲靜電啦，第二咧就係要將佢嗰個杏仁粉咧嗰啲濕氣咧，盡量咧係減緊啲嗰啲糖粉一齊篩佢，等佢滑啲咯，先會靚呢個步驟一定要做。我哋咧就總共咧要篩2次篩完一次之後，我哋再篩多次好啦，我哋篩好咗粉之後咧我哋就將佢倒落個兜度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可以擺埋一邊先我處理咗蛋白先嗱，我哋呢度咧有啲大滾水滾水嚟㗎，好熱㗎好啦，我哋將個兜擺落去啦同埋砂糖好啦，撈咗落之後咧跟住咧我哋攪勻佢我哋要將糖全部溶晒喺蛋白裏面溶嘅時候咧，仲要係大約個溫度咧係大約係50至55度左右而家54、53差唔多啦好啦，大家糖溶晒喺蛋白度啦好啦，我哋攞翻起佢啦，就唔使再做㗎啦總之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用個機啦用相機啦，打咗佢啦，同埋咧我呢個時候咧就落埋啲鹽落少少鹽落埋去。好啦，跟住我哋咧就開機打佢啦大約打2至3分鐘左右啦因為咧溶咗之後咧，同啲蛋白一齊混合打咧嘅時間咧會長啲咁多嘅係正常㗎挺身好多嘅挺身好多。咁打出嚟咧又靚身啦，又挺身啦個煙韌度係再高啲啦當啲蛋白打好嘅時候咧打到咁樣見得起晒勾見得好靚見得全部起晒勾好啦，跟住咧我哋將啲杏仁粉咧倒一半落去倒一半好啦，跟住咧就細細力攪咗佢先唔好咁大力攪好啦，撈勻勻咗之後咧我先再將另一半攪埋落去好啦，繼續撈勻埋佢落去全部混合晒佢就係用呢個手勢慢慢攪時候咧要盡量將嗰啲氣咧逼翻出嚟
因為蛋包裏邊咧打咗好多氣㗎嗱，我呢個手都可以咁樣啊，逼一逼佢啊嗱，跟住再掛翻落去中間啊，因為咧嗰啲盡量避免佢有粗嘅杏仁粉粒嚇。就係最重要嘅攪嘅步驟啊！盡量咧就唔好攪沉嗰啲蛋白嘅嚇，嗱搞到佢起筋啊，唔得啊！喺佢咁樣一路咁樣，好似一條絲帶咁樣啊，即係唔會斷斷續續嘅啊，咁樣就差唔多噶啦嚇。好啦，應該差唔多得噶啦。好啦，咁我咧入袋，跟住咧就擠咗佢。啊，我哋將佢咧入咗個袋度先啦。嗱，我哋開始煎馬卡龍之前咧，就要將嗰個所謂嘅入爐井咧，一定要抹乾淨嘅，唔好俾佢有污糟。如果唔係咧，當我哋焗完出嚟之後咧，要起咧就有少少困難嘅啦。咁今次我哋用呢個馬卡龍嘅擠嘴咧，大約係用8號嘴啦，嚇咁啊中間嘴到啦嚇。咁我哋擠嘅時候咧，要就住啊，每一粒個 size 都盡量係平均嘅嚇。咁當我哋入爐嘅時候咧，焗出嚟咧就會靚好多噶啦，同埋個 size 都會係齊整啲啦嚇。當啲馬卡龍擠咗一盤之後咧，我哋就要做一個動作，就係拋一拋嗰個入爐隻嚇。咁就係咧左右手幫手嚇，一隻手撳住一隻角，另外一隻手就拋起佢。呢個動作咧就可以令到粒馬卡龍入邊嗰啲氣體咧就拋翻出嚟，同埋咧將嗰個馬卡龍啊平均啲射開嚇，咁樣個效果咧就靚好多噶。咁另外咧，如果你見到啲馬卡龍入邊有氣體咧，你就要用啲竹籤挑一挑佢啊，咁樣咧個馬卡龍咧就會靚好多出嚟之啦。嗱，跟住咧啲馬卡龍就要攞去風乾佢。咁我哋咧就屋企咧就可以用啲風扇啦，吹住佢，令到個面嗰陣咧就硬咗先嚇。因為咧，當我哋入爐嘅時候咧，如果面硬嘅話咧，個底會膨脹喎。佢冇氣走嘅時候咧，就由下邊開始膨脹，所以就會有個馬卡龍腳走出嚟啦嚇。個原理就咁樣走出嚟嘅。咁所以我一定要封到個面咧好乾，1個鐘唔夠就2個鐘，2個鐘唔夠就3個鐘。總之個面一定要乾晒嚇。好啦，跟住我哋 preheat 嗰度，大約150度焗佢12分鐘。咁而家咧我就將個馬卡龍入咗爐佢啦。暫時咧而家係2分鐘。咁大家見到啦，佢嗰個腳咧已經係飄出嚟㗎，因為入爐夠熱力咧就膨脹啦，見到啦個腳咧就好開始係浮上面啦嚇。咁啊正確㗎，咁所以咧我哋一路焗到12分鐘出爐啊。好快就12分鐘啦。馬卡龍就出咗爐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嗱，馬卡龍個面就好平滑，好光靚啦嚇。另外咧又冇乜氣體啦嚇，咁加上咧有少少腳嚇，雖然啲腳唔係好高，但係都叫做合格㗎啦已經嚇。各位嗱，我嘅馬卡龍咧就已經出咗爐啦，嗱睇下，哇係咪好靚咧嚇嗱？見到啦，全部都好光滑嘅個面係嘛嚇嗱，咁呢個咧就係家庭版嘅馬卡龍。咁當然啦，點解叫家庭版咧嚇？咁佢喺以前我哋喺酒店做咧，因為有冷氣環境咧，全24小時冷氣，嗰啲抽濕又靚嚇，咁所以做出嚟效果咧就一定會靚啲嘅嚇。咁啊屋企我唔會24小時開冷氣噶嘛嚇，咁啊始終會爭少少嘅嚇嗱。咁 anyway 點都好啊嗱，我哋而家做咗呢個出嚟啦嗱。咁今次咧，我只係做呢個馬卡龍啫嚇。咁入邊個餡咧，我就留翻下一堂咧。就同大家分享，因為咧時間太長啊，我覺得咁啊驚你哋悶啊嘛嚇，我就分開2集嚇。咁今次咧就上集啦。嗱，咁而家嗱見到啦，嗱啱啱好光滑啦，同埋個面咧就好乾嘅都話嗱，即係唔會好黐手啊。我哋搣開睇下先，哇嗱，見到嗱搣開啦嚇，見唔到嗱嗱，如果你仲係見到有啲濕潤嘅杏仁入邊咧嚇，咁即係呢個馬卡龍食落咧就外脆內軟，食到有個煙韌嘅效果，亦都有嗰個脆嘅效果，咁應該係最好嘅嚇。如我所願，真係做到呢樣嘢啊！如果有埋餡咧，就更加正
好啦，嗱咁啊，視頻啊講到呢度咯喎。阿孔太，你有冇咩問題啊？我想問點解嗰啲杏仁粉仲要磨多磨嘅？嗱，冇錯嗱，其實馬卡龍咧真係咧係一個佢話簡單唔簡單，話易都唔易嘅一個曲奇啊。咁點解我要咁做咧？因為呢個係我習慣嘅模式嚟嘅。因為我哋之前做得多啦，我知道咧，如果啲馬卡龍咧嗰個杏仁粉你就咁喺街買翻嚟咧，都叫做粗粒嘅。咁實際上咧喺我哋行內咧有啲叫做馬卡龍粉。咁嗰啲咧係因為杏仁粉磨到好碎啦，同埋撈咗啲糖粉㗎啦已經嚇。咁我喺家庭做梗係方便自己買到個材料啦。咁就咁街度買啲糖粉翻嚟，又買啲杏仁粉嚇，咁啊將兩樣嘢撈埋佢，自己揾個容器啦，即係啲 blender 啦，再打佢，等佢再碎一啲，即係溶一啲打到係啊。跟住咧就隔佢嗱，最緊要隔兩次啊。根據呢個步驟做完之後咧，嗰個粉咧就好幼滑啦。咁你焗出嚟咧就好光滑令面啊。呢個唯一嘅方法。第二咧就係令到佢咧可以咧嗰個濕度咧就再低啲，同埋咧就冇咗嗰個所謂嘅靜電啊。篩咗兩次之後咁佢做出嚟嘅效果咧就應該會靚啲啊。嗱咁馬卡龍做完之後咧，如果有餡嘅，擠餡啊即刻嚇。如果冇嘅話咧，咁啊即係做完之後咧嗱，咁而家呢啲可以整咗出嚟會點樣咧？我哋咧就要擺個盒，嗰個密封盒入起佢啦，擺室溫啦，咁我可以擺4-5日嘅嚇。咁如果係好啲咧，就入起佢就擺喺雪櫃嚇，或者係擺冰櫃嚇。咁啊盡量冷藏咗佢嚇。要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擠咗餡佢黐咗佢嚇。咁樣嚟食㗎啦。咁你喺下一次嘅視頻咧我就會做埋個餡我會做呢個海鹽焦糖餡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留意我做完出嚟咧，將佢冚埋佢，就同大家講解。咁另外咧，我哋會加咗一啲特別嘅裝飾喺個馬卡龍入邊嘅咁希望下一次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好啦嗱，咁今次咧就我想問一問咧，如果焗得耐得滯咧，咁個 macaron 會點咧？嗱，如果焗得耐咧就係咧，就當然啦會乾啦。嗱，乾得滯咧，就食落去個口感完全唔同咗噶啦嗱，我哋焗12分鐘佢咧叫做啱啱好叫做80%到80%咁留翻嗰啲咧就頂佢有少少濕潤噶啦呢個咧就喺邊嗰度嘅。呢啲喺曲奇邊嚟㗎啦，個盤嘅邊，所以呢啲係略為乾咗少少嘅。咁如果你咧就係焗乾啲咧，佢咪唔脆咯，唔係佢會好脆咯，連啲杏仁都會脆埋㗎啦咁變咗冇咗煙韌嘅效果咁所以就冇咁靚咯。所以千祈唔好焗咁耐啱啱焗到佢乾啦，同埋個底咧係要啱啱好嚟到張隻嘅，咁就 OK 啦。好啦，冇問題咧，收工㗎咯喎。師傅漏咗，我想問咧，如果我要有啲顏色咁應該喺邊一個部分嗰陣時落咧？嗱，如果係想做馬卡龍通常出邊咧好中意教孖寶色或者 any color 或者落啲味道落去㗎嘛。嗱，咁如果你係想撈顏色咧，就喺當我哋呢個撈呢個杏仁粉同埋蛋白撈嘅時候一齊落即係唔好話撈完晒成個過程啦，先落色素各樣嘢咁一定係要喺之前落杏仁粉，擺咗蛋白，跟住落色素，跟住一齊撈，同埋落啲色素記住唔好落水劑。落水劑咧個水分就越多咧，就會越易影響個馬卡龍記住一定係用呢個色粉或者係呢個色漿即係話嗰啲 paste 咁樣咧，嗰個馬卡龍嘅效果咧就會靚好多噶啦。好嗱，咁多謝各位啦咁如果中意我呢個視頻咧，就 like 下我幫我 share 出去或者係留言啦我會盡量去回答你哋嘅仲或者係收藏埋佢添啦好啦，多謝各位，下一次記住嗱，我哋繼續做埋馬卡龍跟住釀餡嘅步驟，點樣煮餡好重要噶，好精彩噶好啦，下次見，拜拜。